OK 啊，好似係咪記錄就得㗎？滔滔旅運公司之海運咩旅運公司？得啦，阿女，知唔知你喺邊啊？唔知啊。嗱，你而家咧就嚟到北極。你知唔知呢度係邊度啊？北海道。錯，頭先你已經由北海道飛咗嚟北極啦。知唔知間餐廳叫咩啊？呢個就最出名叫揾呢品餐廳。不斷笑㗎。呢度最出名就係揾人笨嘅，咁我帶你試下點樣俾人揾笨啊！首先我哋試下呢一嚿，知唔知呢嚿咩嚟㗎？係啊。似唔似雞軟骨啊？唔知。似雞啦，豬軟骨嚟㗎嘛。呢個最出名就係豬軟骨咧，因為唔係豬做嘅，係雞做嘅。雞做嘅豬軟骨，大家試一試。快啲！睇下先，用呢袋，用呢袋。嘥晒啲嘢。哇！哎呀，飲哇，好香喎！係。整個哇，好味啊！真係鮮喎！梗係啦，啱啱湯啫嘛，未煮。哇！有咩感受啊？有冇清涼嘅感受啊？新鮮啊！飲啖湯先，飲啖湯先。海運有啲熱氣。喂，多謝。你女仔嘅。OK，客氣。